天文台發出1號戒備信號，我哋會同大家分析下麥德姆未來嘅動向，對香港嘅風雨影響以及8號風球機會。麥德姆已經橫過呂宋，從衛星雲圖可以見到風暴嘅結構未有受到太大嘅破壞。隨住佢擺脫呂宋地形影響，佢會喺良好嘅環境下穩定增強，有機會達到強颱風級別。會唔會爆發增強就要視乎高空條件同埋佢出海後嘅整合。路徑方面，麥德姆有相當大機會喺雷州半島登陸，同香港會保持400公里左右嘅距離。隨住風暴靠近，聽日稍後驟雨會逐漸增多，風勢增強。聽日稍後至到星期日，市區會吹強風，離岸高地會達到烈風程度。但至於烈風會唔會擴展到香港嘅廣泛地區，就仍然存在變數。由於麥德姆有機會受到高空嘅乾空氣入侵，電腦模式預測佢嘅雨帶會集中喺中心附近以及南側，香港出現持續暴雨嘅機會相對較低。風暴潮方面，由於風暴掠港較遠，即使撞正高潮時間，出現水浸嘅機會亦都唔算高。喺8號風球機會方面，現時我哋評估發出嘅機會係中等，可以話係5波。今次係屬於窄界嘅例子。香港會唔會廣泛吹烈風，就要視乎風暴最終行得有幾近同埋佢嘅結構變化。模式預測風暴24個鐘之後嘅路徑誤差仍然有70公里左右，呢一個變數已經足以影響掛3號定係8號波。參考翻過往類似嘅例子，就係15年嘅風暴彩虹。彩虹同樣喺10月初以強颱風強度喺香港西南300幾公里左右掠過，當時香港廣泛吹強風，西南部離岸同埋高地例如長洲更加吹烈風，天文台只係發出咗3號強風信號。今次麥德姆嘅雨帶可能稍為遜色，但天文台近年嘅標準稍為寬鬆，打唔打到8號就要視乎實際嘅情況。我哋會適時喺社交平台更新我哋嘅評估。風暴最接近香港嘅時候，香港會吹東南風，要注意市區同埋南部嘅風勢會頗大，而海都會有大浪同湧浪，因此無論打唔打到8號波，都要留喺安全嘅地方同埋停止一切嘅水上活動。聽日我哋會繼續有影片同埋直播同大家跟進最新嘅風暴消息，敬請留意啦。